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咧要同大家煮一個法國大餐。不過呢個法國大餐咧唔係我哋腦海入邊嗰啲，哇好靚啊！哇擺到又花又葉啊，剩啊嗰啲，絕對唔係。呢個法國大餐咧，只不過係一般法國人喺屋企咧會食嘅法國大餐。咁啊，其實咧係家常餸嚟㗎。咁啊，今日我哋要煮乜嘢咧？我哋就係煮呢一個乾邑芥辣牛肉煲。即刻開始啦！好啦，一開始咧，我哋做啲切剁嘅嘢先。好啦，今日咧我哋要切蔬菜先嘅，紅蘿蔔、乾葱、洋葱同埋蘑菇嘅。睇完之後咧，我哋開始啦嚇。好，切咗個紅蘿蔔先。紅蘿蔔咧，我哋今次咧好簡單啦，切一半，跟住變咗半月形咁樣，跟住咧我哋就切啦，唔好太薄片嘅 ，OK。大概咁樣啦，大家見唔見到啊？咁樣厚到啦。好，切乾葱，乾葱咧切片得啦，好似切完擺出嚟，好似乾淨啲咁啊嘛，同埋靚啲咯。好嚟啦喎，跟住切我哋嘅洋葱，洋葱咧我哋切粒嘅，個頂唔要啦。好。最後切蘑菇，嗱呢啲蘑菇咧，我哋咧已經係用呢一個濕濕地嘅布咧抹咗噶啦。記住蘑菇咧係唔可以洗㗎嚇，因為咧蘑菇一洗咗之後咧就好容易變黑噶啦。同埋咧蘑菇咧有70%咧都係水分嚟㗎，所以咧我哋又唔想再加太多即係水入去啦。咁啊已經係夠㗎啦。咁我哋千祈唔好洗啊嚇，用濕布抹一抹佢就 OK 㗎啦。好，唔好嘥嘢，個丁唔好切，我哋只係將佢變1/4啫 ，OK。唔好以為太多蘑菇啊！呢一度咧煮一煮之後咧就縮咗之後咧就唔係好多嘅啫。OK， 嗱咁啊，我哋切好晒所有嘅蔬菜之後咧，蘑菇咧我哋掹翻呢個保鮮紙放翻落雪櫃先，因為咧我哋唔係咁快放落個煲度煮嘅。咁至於個紅蘿蔔咧，我哋都揾保鮮紙掹住佢，因為咧都唔係即刻煮嘅噃。嗱，咁我哋咧呢樣嘢放咗雪櫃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做埋其他嘅切剁嘢啦。好啦，跟住咧，我哋要處理我哋嘅牛肉咯喎。嗱，今次咧，我哋用呢一個牛肉嘅部分咧，都非常之切合歐洲煮嘢嘅風格㗎。嗱，中國人咧通常都係牛腩啊嗰啲咁樣嘅嘢嚟煮啦。我哋咧今次咧就係用呢一個 beef chuck。咩叫 beef chuck 咧？即係話頸呢一啲部分啊。咁而今日咧，我哋就揾咗呢一個頸腩嘅，即係邊度咧？即係呢一度，呢一度呢啲位置。咁呢一啲肉咧，其實咧比起呢啲肚墩嗰啲牛腩啊嗰啲咧，就較為韌啲嘅，咁咧就好啱咧，就用嚟燜煮嘅喎。咁啊，所以咧，我哋今日係非常之法國嘅係 OK。咁啊，我哋切一切個牛肉先啦。好啦，牛肉咧基本上咧，我哋唔可以切太大嘅，1寸成1寸度啦嚇。OK，咁我哋就切咗佢條先啦。好。如果呢啲太厚咧，我哋可以將佢再切一半，咁樣就差唔多啦。OK， 切好啦。嗱，如果我哋要跟足法國嘅煮法咧，其實咧喺法國或者甚至乎歐洲呢一個地方咧，佢哋成日都會用到咧，即係呢一個豬油㗎。點解咧？就因為咧，佢哋多農場啊，同埋好容易就揾到啲豬啊，佢哋咁於是乎咧，佢哋煮食嘅油咧，多數都係豬嘅。OK， 咁我哋今日咧，都會用呢一個豬油去做呢一個餸嘅，咁但係其實唔講你唔知，你好多人覺得哇豬油咧，喂係咪好唔健康啊？但係其實咧豬油咧，因為係好天然你自己整出嚟嘅油咧，其實有陣時咧比起一啲你平時買嗰啲，譬如話咩粟米油啊、芥花籽油啊，佢哋加咗好多嘢喺入邊，咁啊所以咧。有陣時咧，我都會用呢一個動物油咧去煮食嘅。我自己覺得係天然啲，同埋我都唔知好唔好講呢一句健康啲嘅係。好，呢一個咧就喺街市買嘅一個豬皮啦嚇。OK，咁咧我哋就其實咧將佢切細啲就得㗎啦。
咁一陣咧，我哋就會好似整豬油渣咁樣啦，放落個凍鍋入邊咧，慢慢咧就將嗰啲油咧逼翻出嚟。咁當然我哋唔會用晒啲油啦，我哋只不過咧係咁樣炸咗啲油出嚟之後咧，抌咗啲豬油渣唔要嘅。咁跟住咧，我哋就會攞翻少少油啦，然後咧就去煮呢一個牛肉嘅嚇。OK， 好啦，做完切切剁剁，我哋醃下啲牛肉先。嗱，牛肉咧真係好簡單嘅啫，揾個兜。跟住少少鹽，唔使太多啊，少少黑胡椒，滴咁多糖啦，跟住咧就可以撈佢啦。嗱，呢一個牛肉咧，基本上醃20分鐘咧已經係夠噶啦。咁呢20分鐘我哋做乜嘢咧？梗係炸啲豬油出嚟先啦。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搞下嗰個豬油咯喎，凍嘅未熱嘅，開火。嗱，每逢咧我哋做親呢啲動物油啦嚇，即係要谷佢哋出嚟咧，一定要細火慢慢谷㗎。咁所以咧我哋呢啲油咧，我諗大概10至15分鐘到，差唔多噶啦嚇。OK， 咁我哋等一等佢谷出嚟先啦。好啦，咁啊搞掂咯喎，嗰個豬油熄火先，然後咧我哋就預備定個燒機，將所有嘅嘢咧倒晒落去先。嗱，嗰個鑄鐵煲咧就唔使洗嘅嚇 ，OK。咁啊而家咧，我哋咧就可以開始煮我哋嘅牛肉煲啦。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就準備咧去煎呢一個牛肉噶咯噃。嗱，喺呢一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呢一個爐咧較去呢一個中火 ，OK。然後呢邊廂咧，我哋就要揼啲中筋麵粉喺一個兜度。然後我哋做啲乜嘢咧？我哋就要將啲牛肉咧一粒粒咁樣咧擺喺度啦。咁啊撈佢先。好啦，與此同時咧，就倒翻少少你頭先嘅豬油落去啦，啲咁多。好。跟住咧，如果有多餘嘅麵粉，你定走佢啦；冇咧，就可以就咁擺落去啦。一次過咧係整唔晒嘅，我哋要分2次整嘅嚇。整埋其餘嘅牛肉落啲麵粉度先，再撈一撈佢。如果你好似我咁發現唔係好夠麵粉，加翻啲啦，唔使加咁多嘅。嗱，最主要咧，我哋想煎到啲牛肉咧係上色嘅，即係有少少啡色喎。咁我哋點樣先知道佢得咧？嗱，咁我哋咧見到啲牛肉咧，你搖下佢。咁如果你輕輕喐佢，咦，起到身咯喎！咁咧，我哋就可以反佢啦。咁我呢度又喐下佢，啊，又起到身啦。咁啊，如此類推。咁你將咧啲牛肉咧煎到變晒啡色嘅話咧，做埋第2個 batch。咁跟住咧，你就可以再煮其他嘅材料啦。好啦，睇下第2個 batch 咧做成點啦 ，OK 嘅噃，好，閂細啲個火，跟住咧又攞埋呢個上去。嗱，記住唔好閂個火喎，爭啲唔記得同你講咧，點解嗰個牛肉咧要放一啲麵粉上去喎？放啲麵粉上咧，令到嗰個牛肉咧嗰個面咧會有一層脆脆地嘅嘢喺度啦。咁啊會食落去過癮啲啦。第二咧就係嗰個麵粉咧，其實咧係可以保護到嗰個牛肉咧免受呢一個大火煎得太燶嘅，所以咧嗰個麵粉咧係有用嘅嚇。OK， 好，咁我哋繼續咯喎。嗱，而家呢個火咧冇熄㗎，我哋攞翻我哋啲洋葱同埋呢一個乾葱出嚟 ，OK， 較翻大少少火，然後放我哋嘅牛油落去，唔使太多啦，放一半啦。好啦，而家嗰個火咧係中火㗎嚇。好，個牛油差唔多咯噃。第一樣嘢嘅就係洋葱，跟住喐一喐佢，然後咧俾個位落乾葱。咁你會見到咧嗰啲洋葱咧同埋乾葱基本上一煮落去咧就會釋放啲水分啦。咁亦都講過好多次㗎啦，喺之前啲片，我哋煎啲肉類嗰陣時咧，因為梅納反應咧而有一啲脆脆香香嘅物質留咗喺嗰個鑊入邊。咁嗰啲嘢咧，其實咧就係精華嚟㗎。煮西餐咧就一定會留翻喺度咁啊，所以咧你見到咧，我就冇洗過個煲，咁啊將嗰個洋葱同埋乾葱放落去洗一洗佢，咁啊咧啲味入埋個洋葱度，咁啊 perfect 遲啦。喺個洋葱煮緊嗰陣時，我哋預備一個芥辣同埋咧呢啲雞湯。嗱，其實如果你想呢一個牛肉煲咧個味道更加濃啲嘅話咧，
你可以放牛肉湯㗎嚇，不過牛肉湯咧而家難揾啲嘅，所以我哋選擇雞湯嚇。OK， 好啦，煮到個洋葱咧，你見到佢半透明咯喎，開始 OK。咁呢個時候咧，哇，主角出場啦！哇，我哋嘅乾邑，好香啊 OK， 嗱咁有樣嘢要留意啦，因為咧乾邑咧嚇呢一個酒精濃度非常之高㗎，好容易着火㗎噃。咁於是乎咧，閂細咗個火先。萬一你個乾邑一倒落去嗰陣時咧，哇，濺咗出嚟啊，搶到啲火啊嗰陣時，哇咁啊大劑啦嚇！我哋一定咧要閂細個火，跟住咧先至倒呢一個乾邑落去。OK， 好，而家倒落去啦。咁你會發現咧，一倒咗啲液體落去啦，嗰個煲底咧已經係哇，你睇乾淨晒。好啦，咁啊等嗰個乾邑咧嗰啲酒精味咧已經走到七七八八咧，你就可以開翻個大少少個火啦。我哋校翻中火，然後倒我哋嘅雞湯，跟住倒埋芥辣。好，咁啊然後咧我哋就要攪勻佢咯喎。哇，正！跟住攞翻啲牛，然後咧，我哋可以擺啲牛落去啦。你可能會話：喂，你就咁倒落去咪得咯？係會濺晒啲汁出嚟嘅，所以咧咁多牛肉咧，你要小心啲。你一定要咧用個羹筆係最好啦嚇，唔好嘥。哇，望落去已經好正咯，我覺得。好，跟住冚蓋，煲滾咗之後咧，開翻一條罅仔。較呢一個咧中慢火啊嚇，然後咧就煮佢個半鐘頭先，因為咧成個餸咧其實咧就係要煮2個鐘頭㗎。咁啊，但係點解要煮個半鐘頭先啊？因為最後嗰半個鐘咧，我哋就會落呢個紅蘿蔔㗎。咁而蘑菇幾時落咧？最後嗰5分鐘先至落嘅，因為咧如果煮太耐話咧冇嘢吔啊蘑菇。OK， 咁我哋而家做咩啊？休息下啦。好啦，個半鐘頭經已過去，我哋望一望呢一個肉先。哇，好正喎！搞一搞佢啊！哇，好開心 ！Oh my goodness， 撈飯一粒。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啲紅蘿蔔落去咯喎，冚翻個蓋，又係留翻一條罅。跟住再煮多半個鐘頭嚇，咁啊臨尾咧，我哋就會落呢一個蘑菇噶啦 ，OK？ 紅蘿蔔咧又煮咗半個鐘頭咯噃，開嚟見下人先，哇，正啊！嗱，呢個時候咧，我哋輕輕攪一攪佢，咁你見到咧嗰啲汁已經係非常之濃厚啦。好啦，跟住咧，我哋有2個材料咧，仲要加落去嘅。不過咧，呢2個材料咧，你可以選擇加或者唔加。加咗之後咧，個味道就會好好多。你唔加咧，個味道咧都 OK 嘅嚇。咁係咩2個材料咧？咁啊，我哋而家加啦噃。首先就有另外一款芥辣，呢個係 Grey Poupon， 咁有好多粒粒芥辣籽喺度嘅。跟住紅酒少少嘅啫，然後我哋撈一撈佢。跟住放啲蘑菇啦，可以，哇，冚翻個蓋。嗱，今次咧我哋就唔漏罅啦，俾佢咧就煮5分鐘 ，OK？ 咁啊煮完5分鐘之後咧，食得噶啦喂！試食時間到啦，哇，正啊！唔係啦。好腍身，有啲咬口，其實係正嘅。呢一個咧，去襯你個飯咧，整一碟飯落去咧，係好好食噶。咁咧，仲有，如果你覺得個味道係唔夠嘅話咧，你自己煮完之後先可以加啲鹽 ，OK？ 或者加啲黑胡椒碎落去，撈勻佢，咁就正噶啦。咁啊，但係咧，如果你真係好似我咁加咗呢一個 Grey Poupon 啦。跟住加埋呢個紅酒嘅味道咧，其實煮咗落去係已經係夠晒味㗎啦嚇，正啊！呢一個傳統法國大餐啊，呢個就係平時家常便飯嚟㗎嚇。OK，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多謝晒咁多位，我去食嘢先啦。哇，正！